上個禮拜都有講咧，呢、個 chapter 開始講個 mental body 啦。咁我哋睇緊嗰兩個章節就係個 introduction of 成個 chapter 啦。咁個主重點就係 Guruji focus 講呢個 chapter 係話我哋要明白乜嘢係個 mind 同埋 consciousness。因為 in general 如果你對於呢啲 term 係冇乜概念嘅時候咧，好多時你都會覺得呢兩樣嘢係同一樣嘢嚟㗎。Yes or no? Yes. Mind and consciousness。但 Guruji 個解釋就係話 consciousness 咧就係一個大嘅波波啦，咁mind 就係出邊個 layer 啦，係個知覺嘅最外邊嗰個 layer。咁然後就係話，即係又或者 consciousness 係一個一把大遮嘅時候，呢個 mind 只係佢其中一個部分。OK， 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statement 嚟㗎，喺明白再 further 個瑜伽嘅哲學入邊需要知道嘅嘢。因為你成日將個 mind 撈埋，覺得佢係個 consciousness 咧，你就會有好多唔清晰嘅地方。或者對於究竟乜嘢係 disturb 緊我嘅時候咧，你都唔知係究竟原來係個 mind disturb 緊我，而個 mind disturb 緊所謂個我就係個 consciousness 個知覺。OK， 之前我哋走埋一齊傾偈嘅時候，我哋都有講話如果我知道我個生命入邊最阻攔我嘅嗰個人其實就係你自己嘅時候咧，咁你好需要，咁就好需要知道頭先我哋講嗰樣嘢，我個心意同我個知覺係有分別嘅。OK， 咁佢喺個章節入邊都有用一個湖水去代表嗰樣嘢啦。湖水如果佢係你個 mind 嘅時候咧，你個 mind 可以，如果佢好沉靜安靜嘅時候，佢可以反射周邊嘅嘢。呢個係棵樹，佢直接就係反射話俾你聽，呢棵係棵樹，直接反射呢個係一嚿雲，諸如此類啦。出邊外邊嘅世界，佢唔會夾雜其他嘢，令到你哇棵樹又開始變黃色啦，好蘇 sad 啊！而家又秋天啦咁樣，即係搞一大餐好多嘢，令到你棵樹就係棵樹啦，落葉就係落葉。OK， 咁然後佢同時間，如果佢係一個好平靜嘅湖水咧，你亦都可以直接見到個湖底究竟有啲乜。而我哋瑜伽嘅練習就係得一個方向去走嘅啫，一個 aim。個 aim 就係令到好紛亂嘅嗰個 mind 變成一個好平靜嘅湖水。無論我睇出邊嘅嘢，我冇一個 color lens， 令到我直接去望翻自己入邊，再入邊呢個 layer，either 係你個 intelligence 你嘅智慧，或者係你嘅小我 ego， 你就會見到佢哋好清晰嗰個層面，而唔係一個好混濁嘅過程。咁瑜伽練習之前都不停講，我哋猛咁用個 asana practice 同埋個 pranayama practice， 個目的就係為咗咁樣，令到我哋個心意平復翻落嚟。咁喺個章節入邊，Guruji都有將Yoga Sutra 頭嗰兩個章節講咗出嚟，即係乜嘢？就話呢一刻我哋就係講乜嘢係瑜伽。第一個Sutra 嘅第一章第一節，話當下我哋而家就係講乜嘢係瑜伽 for the present。第二句佢就已經講啦，乜嘢可以成就個 mind 嗰個紛亂冇咗，唔再影響個知覺，嗰個就係瑜伽練習。咁講得清清楚楚，已經講咗究竟成個瑜伽練習為乜，即係好直接咯，你問我。咁變咗就係話，有時我哋去諗翻起我做緊嘅嘢，先唔好諗我個腳係咪咬到喺個頭後面先啦。喺個練習個過程完成咗之後，先唔好諗我有冇將個動作完成到所謂好完美，或者 externally 究竟點樣維持一個動作。喺個過程做完一大餐之後，完成去到一個 shavasana， 再我離開個瑜伽席嘅時候，我入邊有冇一個唔一樣嘅改變？呢個先係重要啊！
即我有冇將我本來好紛亂嘅思維或者情緒帶翻佢落嚟？所以我見到嘅嘢好似唔同咗，我個情緒好似冇咁 up and down。先唔好，我成日都話，你先唔好話佢冇咗先啦，你覺得佢冇咁樣先啦，佢好似佢要冇之前，佢要減慢個速度，然後最尾變成所謂嘅冇。然後有機會又有啲嘢發生咗，又是入嚟過咁樣，咁你又會用你個 practice 去帶翻自己翻去嗰個比較冇咁 fluctuate 嘅嗰個狀態，嗰個 mind。即係你問我哋呢啲咁嘅凡人，可唔可以令到個湖水變成水平如鏡咧？就睇下大家嗰個修為啦。咁問題就個湖水來唔來會有啲風浪咁樣。又唔好似日日都8號風球，就已經好好多㗎啦，係咪？啲8號風球你連街都出唔到啦，工又唔使返，乜鬼嘢都做唔到。In fact, from the yogi's standpoint, practice and philosophy are inseparable。即係我如果佢話喺瑜伽一個真係瑜伽練習嗰個方向去望咧，或者一個瑜伽嘅修行者去望咧，練習同哲學咧係冇得分開㗎。哲學其實佢其中一個比喻就好似話我要起層樓，我要個則師寫幅圖，咁嗰幅圖都好緊要㗎嘛。But at the end 起出嚟個過程有可能會發現唔同嘅嘢，有唔同嘅情況，或者哎呀個地原來最尾係又唔得啊，可能幅圖要再 refine 啊，之類之類。但你起個過程，如果你冇個幅圖 ，which compare to 如果我冇一個哲學嗰個根據，然後走去練個動作，或者去所謂做一個瑜伽嘅修練嘅時候，係冇可能㗎。但我亦都唔可以話我淨係起，我冇幅藍圖，咁點樣開始咧？咁所以兩樣嘢係冇得分開㗎，佢係同等重要㗎。即係瑜伽嘅哲學同埋瑜伽練習嘅本身。所以我哋要去望嗰個哲學究竟俾緊乜嘢 guidance 我哋，所以我哋唔會行下唔知行咗去邊咁樣。OK，你呢個係之後就係講個 sutra 入面講啦。But Patanjali First Sutra says, now I'm going to present the discipline code of ethical conduct, which is yoga. In other words, yoga is something you do. So what do you do? The second sutra tells us, yoga is the process of stilling the movements and fluctuations of mind that disturb our consciousness. 去將嗰個喐來喐去嗰個 mind 嗰個 movement 而影響緊我個知覺嘅，我要將嗰樣嘢減除，呢、這個就係瑜伽。Okay. The inner workings of consciousness 嘅嗰個段落咧，我覺得佢對第一個 session 講嘅嘢都已經係一個 highlight 嚟㗎。佢講我哋去其他嗰啲書店，好多都係你點樣將自己變得更加好啊，更加有紀律啊，好 productive 啊，而家好興㗎嘛，全部都要好 productivity increase， 一次過做10樣嘢都要做到嘅咁樣啦。即係總之你問我就總之要越嚟越多啦嚇，你要令到自己變成越 capable。越聰明越 smart， 咁每次都之後個章節都有講啦。但你望翻呢一刻呢個世代，即係個書店有冇講阿 mind 同個 consciousness 係點樣 function？ 佢話根本你揾唔到一本書會好 detail 咁樣講俾你聽嘅，但未必佛學入邊有啦，係咪？係啦 ，OK。但你去點樣 develop 一個人變得好 clever 啊？好一次過做好多嘢，呢啲書有好多，問題冇乜書會真係好認認真真話你聽個 mind 同個 consciousness 究竟點樣 function。然後就去到你再望翻呢個年代，你睇下你有冇相信呢個年代仲會有打仗，仲有人想另外一個人死？
咁嗰啲係講咧，咁其實入邊我哋仲有冇轉化過咧？其實我哋係冇㗎。OK，乜嘢喺度？我哋覺得自己 improve 咗咧，就係個 technology。我哋越嚟越呢度 develop 得好犀利，好叻。咁問題入邊內在自己嘅戰爭咧，我哋冇轉化過。我哋都仲係嗰個之前講一啲情緒上面啦，或者啲比較上面啦，我想要再多啲我哋嘅 desire，我哋從來都冇做過啲嘢去控制，或者去明白點解我會出現呢一個 desire，而呢啲全部都係一個 disturbance 喺我哋自己入邊整個情緒㗎，即係我哋嘅諗嘢，我哋點樣諗嘢會影響我哋嘅行為，好似喺度章節嘅有講，所以就係話成個瑜伽嘅 philosophy 入邊就係將呢樣嘢攤開個肚皮，確實咁樣睇到其實乜嘢影響緊我嘅思想，而同時間影響緊我個行為，而我個 mind 點樣被周遭嘅嘢影響，乜嘢形成我個 desire，我個慾望。慾望就係、就唔使講㗎啦，即係咁，然後就係周邊嘅嘢點樣 activate 我個慾望，即係點樣去令到我要多啲、再多啲同埋多啲咧？即係你一打開個電話，啲廣告爆到，基本上永遠你都係想再繼續買多啲嘢嘅。咁你成個世界都係拱緊你去嗰度嘅時候，咁你選擇點樣企喺度咧？就好似你喺個塔打神啊，點樣去揾你企翻自己喺兩隻腳上邊，腳踭同腳掌要平均咁樣 distribute 你個 body weight， 去到你自己去一個企翻實兩隻腳喺地下嘅自己，好簡單。然後希望你有咁樣嘅練習，會冇咁受影響周邊嘅嘢影響，或者你會揀自己點樣去行為，唔俾身邊不停轉換嘅各樣嘢影響緊。唔好講下周邊嘅嘢，就算我哋個身體都係呢個大自然嘅一部分，都不停咁樣被不停每一日佢都有喺度改變緊嘅時候，嗰個紛亂、嗰個變幻莫測嗰樣嘢，係真係令到我哋每個人好多時都會揾唔翻自己，唔知自己最原始究竟做瑜伽為乜啦。雖然你一開始好多人都話我做瑜伽都係為減肥，其實你問你真正入邊個心嗰句咧，可能唔係為咗減肥。又調翻轉再問你，點解你覺得你要減肥？你要身體健康，係咪？然後點解你覺得你身體健康咁緊要？你再問多幾次點解嘅時候咧，其實你以為你開始係為咗身體靚啊成咁嗰啲嘢，你背後其實係一個比較再深入啲嘅 reason 點解咁 OK？你因為身邊有好多同學仔都有一啲其他宗教啊 study 啊個 background，佢哋有唔同嘅 terms 去講差唔多嘅嘢。咁你問我？我哋有好多好 common 嘅 presentation，但喺聽唔同嘅教學嘅上邊咧，你見到好多大師咧都會係用大自然嘅嘢去誘發你去繼續探討，你自己去繼續 find out。咁所以就係如果我哋係一個練習瑜伽嘅人咧，我哋會保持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去接受每一個唔同方向嘅 presentation， 去令到自己明白自己再多啲嘅一個方向。而就係我頭先講就係我哋會見到一啲好 common， 成日都會，咦呢個又係咁樣講 Guruji 都係咁樣講。其實你問我去到最原始嘅好靈性嘅嗰啲 understanding 講嘅嘢，其實你問我全部都係一樣。爭在係我哋聆聽嘅嗰個人個心水幾時先會聽到，即係點解會嚟自唔同嘅渠道？有時嗰個人咁樣講，你好似聽唔到咁樣；第二個講你就叮咁樣，你又聽得到。所以係不停都會有唔同嘅渠道、唔同嘅靈魂。
出現喺你嘅生命入邊，令到你終有一日你都會聽得明、聽得到嗰啲嘢。同埋亦都你聽唔同嘅老師去講，都係講翻好似差唔多嘅嘢嘅時候咧，咪代表咗嗰樣嘢係好重要咯。無論喺啲渠道，佢都係講呢樣嘢；嗰個渠道，佢都係講緊呢樣嘢。第三個渠道，佢都係講緊你要平復你個心智嘅時候，咁咪即係平復你自己入邊嗰樣嘢。喺無論你係邊一個 form of spiritual study， 佢都係一個你冇得逃避嘅嘢嚟嘅。冇得我食粒藥搞掂，冇得話我敲個鐘聽下個鐘聲搞掂，我就會攞到個enlightenment， 係冇捷徑㗎。係啊，即係總之越原始最 original 嗰個 teaching， 講來講去都係講緊嗰樣嘢。點解？因為嗰個就係一定你要去面對自己攞兩隻腳去繼續行嘅嗰個 path。OK， 我可以 share 嘅今日係咁多，因為主要就係我覺得喺呢兩個章節個 for graduate 俾我哋嘅 preparation 就係個 consciousness 同埋個 mind、ego 同埋個 intelligence， 佢哋係點樣一齊運作、一齊做嘢。然後再去睇 later 嗰啲章節 ，OK？ 有冇特別問題想問我哋？其實我想問咧，因為佢有提到咩叫小我啊？咩叫小我啊？小我啊？即佢入邊個英文係講啊 self with small s， 咁其實同但係佢又同埋 ego， 即係自我係一樣嘢咧。係啊，佢個翻譯都係 ego。但因為佢寫得 is okay，is okay，佢寫得好嘅嘢，咁基本上就係邊個係 eternal， 邊個唔 eternal 啫嘛，邊一個係永恆，邊一個係暫時性嘅啫嘛。個小我本身佢個 function 嗱，唔好理，我成日都話啦 ，mind 係咪好衰啊 ？ego 係咪好衰？唔係㗎，佢有佢個 function 㗎，佢有佢個function， 即係嗰個。功能係佢個功能性就係分你同埋我咯，呢個係基本上都要分㗎。如果唔係就係話你攤開啲嘢，我隨便攞咗你啲嘢，咪即係我冇個能力分你啲嘢係你，我唔應該掂。佢有呢個 function令到我有啲嘢我唔應該掂，因為嗰啲嘢係你，而嗰啲嘢唔係我。喂，如果你諗一個人冇咗呢樣嘢嘅話，咁隨便攞人哋食下飯，你夠咪夠餸咁樣，而你又唔識咁樣，即係呢個就會分唔到你同我嘛。問題就係佢個極端性就係將人分得太犀利啊嘛，即係乜嘢變成最極變得好極端都會成為一個問題，係咪？啊，佢 original 個 function 就係分開，你就係你，我就係我，即係好似小朋友幾時變成 trouble two 啊？就係個 ego 喺入邊開始成長啦。1歲啱啱出世嘅小朋友係冇 ego 㗎，佢覺得呢個世界全部嘢都係一樣，所以佢行嘢啊、望啊，即係點解爸爸媽媽要睇佢小心啲？就係佢全部嘢都冇分嘅，全部嘢係一體嘅。佢係見到呢個世界全部嘢係一體嗰個，到佢開始2歲嘅時候，個 ego 先開始發芽咧。全部都係我㗎，係啦，同埋我唔要聽 ，no， 佢識得講 no， 因為佢開始有嗰樣嘢。咁你問就係佢生出嚟嘅，即係個 ego 出嚟嘅時候，佢有佢個功能嘅 ，OK，mind 都係㗎，個 mind 都係愛嚟俾我哋 act 喺呢個世界入邊，爭在你點 act 啫嘛。你個 mind 要望到呢個世界，要聽到呢個世界，你先會有得同佢接觸㗎。咁你 mind 冇 function嘅，淨係識得向內望嘅，咁你即係你哋諗下，如果我個 mind 冇咗嗰啲 function，咁我仲點樣去明白身邊嘅嘢？就算我而家講嘢，你都要攞你個 mind 嚟聽我講嘢㗎。咁所以就係話，我哋點樣去控制佢幾時會聽，或者我聽完之後我點樣去分析，又或者我個 ego 我要去分嘅時候。我分完之後，即係居豬都有講㗎。是但一個變成膨脹嘅時候，令到第二啲 contract，係咪？咁如果我個 ego 好膨脹嘅時候，
咁我個 mind 同埋我嘅 intelligence 只能好 contract，我冇晒分析能力，同埋我亦都對呢個世界唔可以再有任何啦。因為我 ego 已經 is everything，I'm like this and that。你嗰個2歲小朋友令到爸爸媽媽發癲咁樣啦，我個 I me no， 全部嘢都係我嘅。咁你見嗰啲 trouble 都有時好誇張嘅時候會變成係咁樣嘅。咁佢喺度膨脹緊嘅時候，佢唔會有分析能力㗎2歲。OK， 然後佢對於呢個世界嘅接觸都係好有限。總之我唔會理任何後果㗎。2歲，因為我唔知咩叫後果。係啊，呢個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分析自己嘅行為，去令到自己繼續去 scout 自己嘅行為咯。Yeah。點樣？睇先。好，我哋下個禮拜繼續睇就 Mind the Human Computer。哇！你應該呢個睇咗㗎，今次呢個今次睇咗兩次，我睇。OK， 唔緊要，因為我哋上次講睇2個章節，咁然後我哋今次睇到幾多個？你話我聽。It's OK， 你記得我哋唔係要睇得鬥快，睇完之後明唔明係我哋呢一個 book club 嘅 intention。齋睇個 mind， 係咪齋睇個，定係睇埋個 eye shape，the shape of the small self，which 係你頭先個 question 嚟嘅。好啊，睇啊 ，OK， 嚟啊，下個禮拜見。HK Carol，HK。